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點用呢個 DeepSeek 將我以前嗰啲 C 加標達嗰啲程式轉為呢個 Flutter。咁我哋 MongoDB 2001年就開始咗寫程式啦，咁啊開發咗好多好多唔同類型嘅程式，例如啲餐飲啊、零售啊、會計啊、物業管理啊、酒店店啊、工程管理啊、髮廊啊、美容啊咁樣，咁做咗好多咁嘅系統。咁主要系統我係用呢個 C 加標達去寫嘅，咁啊用咗好多 C 加標達去寫。但係問題咧，而家 C++ Builder 好難去揾啲人去開發啦，同埋我想轉一啲新嘅 language 去發展，因為而家通常都唔係淨係做 Windows 嘅，有好多都係 mobile 啊、Android 啊、iOS 啊咁樣。咁我想將啲系統去轉。咁而家 AI 出咗嚟就好方便啦。咁點樣去用 AI 例如 DeepSeek 啦，去將啲咁嘅程式曲去轉嘅？咁呢個程式曲我暫時揾咗最簡單嘅程式啦，就係得一個 form 嘅啫。咁就主要係將個轉數快個 FPS 個曲，咁啊將個 QR code 出嚟，咁咧個銀碼可以將個 QR code 出嚟，咁呢條咩 link 同埋 QR code 佢哋就可以俾錢。咁呢個系統係比較簡單啲，就可以揾佢嚟試下可唔可以用 DeepSeek 嚟將佢轉做呢個 Flutter。咁首先你就去翻個DeepSeek 度啦，咁你就將嗰啲 C 加加嘅表達啲 form，主要係三個 form 嘅啫，一個係個程式碼啦，一個係個 form 嘅樣啦，一個係個 header。咁你就問佢可唔可以轉？咁我發覺佢其實都轉到嘅，將所有嘅嘢轉咗出嚟嘅，咁佢就轉，咁啊所有程式碼都得噶啦。咁呢啲咁嘅嘢咧，全部都喺 C 加入邊全部轉過嚟。咁當然啦，揾唔揾到就可能要揾個識寫 Flutter 嘅人去做啦。咁我呢一度可能我就唔做啦，可能我揾個專係做 Flutter 嘅，由基本上識少少 C 加加嘅嘢啦。因為其實佢都要睇 C 加加入邊啲曲有啲咩嘢係有問題嘅，咁樣去改。因為就咁轉過去，可能有啲嘢要執啦，有啲位要轉啦。咁如果係熟呢個 C 加加，唔熟 C 加加 Builder 都 OK 嘅。C 加加 Builder 其實都冇咩，即係全部一張 form，咁啊轉咗啲 form，咁啊同埋呢個CPP 即係嗰啲曲，咁啊點樣去做嘅話，而家有個 AI 幫助就可以方便咁樣我哋轉換第二個 language 咯。咁如果有同學或者係網友有興趣做呢樣工作嘅話，可以聯絡我哋，因為我實在太多以前做咗太多系統啦。咁呢啲系統其實我 know how 啦，即係知道點樣做啦。咁我哋有客戶啦，咁唔同嘅行業都有好多唔同嘅客戶，因為始終做咗廿幾年，咁有好多咁嘅經驗嘅嘢，我哋又清楚。咁而家其實主要係將啲咁嘅 C 加加曲轉做Flutter 啦，咁可以用 AI DeepSeek 嚟幫手啦。咁轉做 Flutter 之後就可以再 enhance 啲功能。咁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大家再詳細去傾。今日要分享咁多，拜拜。